竟然一打開個櫃桶啊，係見到 What？ 一忍再忍，忍無可忍，唔關佢事。直到最近咧爆發啦。Hello，我係 Coco 嘅 Wing。Hello，我係 Cyrus。有一件事咧，我哋忍咗好耐嘅啦，其實，因為咧我哋民宿咧喺上年嘅1月份開始營業啦，但係咧其實有件事咧，我哋咧係真係唔係咁中意嘅，直到最近咧爆發啦。咁咧就係咧關於民宿嘅清潔呢樣嘢度。大家係咪覺得咧日本人清潔係好乾淨咧？呢個咧都係我哋一開始嘅諗法嚟嘅。但係咧發覺用咗佢哋嘅清潔公司之後啦，就發覺原來日本人都唔係想像中咁乾淨。事緣咧，我哋今次嘅導火線咧，就係因為咧清潔公司加價。咁清潔公司咧最近就同我哋講啦，話咧毛巾咧、床單呢啲咧就大概要加10%左右啦。另外一樣嘢咧，我哋最在意嘅就係燒烤爐啦。因為毛巾、床單呢啲咁，我哋真係有用噶嘛。咁佢加價 OK fine，咁我覺得你情我願冇問題。但係燒烤爐咧，佢就話咧每一次如果客人用嘅咧，就要收3000yen嘅清潔費用。佢就同我哋解釋咧，清潔呢燒烤爐咧需要花好長時間啦，咁所以咧就話要收呢筆費用。但我哋咧自己咧就唔係咁鋸嘅，原因就在於咧，因為一開始呢間民宿營業嘅時候咧，佢就嫌個燒烤爐咧要洗要抹太麻煩，咁咧就同我哋講，叫我哋換咗其他燒烤爐佢。我記得啊。跟住之後咧，佢話一個燒烤爐咧要差唔多要佢1至2個鐘咁樣清洗啦。咁呢個我哋都明白嘅。之後咧就已經換晒一次性嘅燒烤網俾佢啦。咁每次咧客人用完之後咧就換一個新嘅燒烤網就 OK 噶啦。所以咧就係省卻咗好多洗嘅步驟咯。係啊，因為佢之前咧係捽到好辛苦嘅，咁我知道嘅，所以我哋真係諗方法解決。但依家咧佢就同我哋講話要清洗燒烤爐，所以每次要收3000yen喎。咁我覺得唔合理噶嘛，因為咧我哋已經用咗即棄式嘅，實際上嚟講其實佢亦都冇乜抹過，冇乜清過裡面嘅一啲污糟物嘅，因為成日咧都係我哋自己抹自己清嘅。係。咁佢就同我講話要花時間清喎，跟住之後話要清走啲油漬喎，但我哋次次去到其實佢都冇清喎，都係我哋自己搞嘅喎。咁我咪同佢理論咯，係咪先？跟住之後講翻話，其實之前其實亦都好多地方清潔得唔乾淨，咁所以我哋咧覺得其實咁樣加價，我哋覺得唔合理嘅喺個燒烤爐方面。但係結果佢同我哋講 Linsa 如果係咁嘅，不如你自己清潔啦。佢真係好處，佢係唔憂做生意咯。因為咧，我哋另一間民宿咧 Migo 新嘅民宿啦，咁我哋都係揾咗佢報價嘅。佢報價咧個價錢竟然係同我哋而家呢間民宿2層嘅民宿係一樣咯。因為 Migo 嗰間係1層單層啦，其實咧佢清潔嘅時間應該係少1倍喎，但係咧佢價錢係差唔多咯。其實原本一開始係貴啲㗎，跟住之後講咗幾次之後咧，先降翻同我哋一樣嘅。仲要係佢咧一開頭嘅時候咧係唔覆機啊，我問太貴可唔可以平啲啊？跟住搞成半個月之後先至覆我，講咗幾次都係咁樣，所以報價來來去去咗成個月咯。你真係唔憂做。重點咧就係其實價錢貴都唔係一個狂傷，因為如果佢俾翻相應嘅服務同埋係做得好嘅話咧，其實呢筆錢係值得俾嘅。但係問題係咧，佢好多清潔上嘅問題，我哋要自己執手尾咯。即係好似一開始啦，我最記得啊，呢一個係呢個真係好有印象。咁我哋上嚟執漏嘅時候，佢哋清潔完啦，好多時咧我哋會再上嚟再翻都 check 多次嘅。竟然一打開個櫃桶啊，係見到 condom 啊，condom 嘅盒，係啊 condom 嘅盒啊，即係呢個唔係客人嘅問題，係清潔公司冇真係檢查清楚冇清走嘅問題咯。咁其實我覺得有 condom 嘅盒其實好正常嘅，但問題清潔公司真係完全冇 check 過。其實有時候咧仲見到個紙拖鞋咧喺個床腳嘅下面嗰度，其實你只要側少少就見到嘅，但係清潔公司其實完全冇發現。係啊，我哋每一次上嚟執漏咧，都好慶幸自己係有上嚟，就好似最近啦，最近我哋上到嚟嘅時候，咦點解唔對路喎？張牀咧有啲一粒粒嘅嘢，越碌咧係越多一粒粒嘅嘢，原來係差唔多成床都係沙咯。之後咧，我哋再 message 問翻佢啦，點知咧佢就有個清潔姨姨咧，以為張床冇人用過，所以咧就冇執到，直接成張都係冇換到咯。咁其實呢件事我哋覺得哦，竟然係咁樣，仲要係啲沙都容易見到嘅喎。仲有腳印啊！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佢床尾嗰度係有個腳印㗎。其實我自己覺得啊，你正常一早客人用完嘅咧，其實正常應該全部換過晒嘅。但係佢真係懶得換咧，跟住之後咧就咁，我覺得其實真係唔係咁容忍到嘅。你清潔質素差，價錢貴，仲要再加態度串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其實我都未講啊，就係我哋一開頭做呢間民宿嘅時候，我哋話地下好多頭髮，被單上面都有啲頭髮，點知我哋同佢反映啦，同我哋講，叫我哋間房加空氣清新機。呢個真係 O 嘴。但係加空氣清新機你都唔吸唔到啲頭髮去㗎嘛，係咪先？但係重點咧，個頭髮唔喺地下，
啲頭髮喺床單上面啊，咁其實你床單上面你空氣清新機吸唔到噶嘛。我諗嚟諗去，我真係上網揾，究竟空氣清新機係可以令到啲頭髮少啲咩？跟住好似唔對路喎。佢嗰個全屋自動吸塵機嚟嘅。同埋啊，佢叫我哋咧話，因為床下面咧地下會多塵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個床咧係通窿嘅下面，咁咧佢就叫我哋咧換翻實心嘅床架喎。我真係聽到 O 晒嘴咯，其實。係，即係估唔到唔係解決嗰件事咯，係將嗰件事嘅責任推翻俾我哋，咁就將呢個波射翻出去，就當解決件事咯。叫我哋買呢樣買嗰樣，係啊，總之唔關佢事。其實我哋中間都揾過其他清潔公司嘅，但係一來咧就係揾唔到啦。二來咧就係就算揾到都好咧，佢係唔包呢個床單清洗服務嘅，所以呢個話係有啲棘咯。所以其實冇辦法，咁我哋唯有嗰陣時都一路 keep 住用住佢先。但係我真係忍無可忍啦，一忍再忍，忍無可忍。係，我哋都差唔多用咗成年幾啦，即係中間其實有同佢溝通過嘅，但係咧發覺唔係好溝通到。係，所以我哋結果我哋自己解決方法乜嘢啊？就係一個禮拜上嚟1、2次，然之後次次地要執，可能執1個鐘頭，又或者個零2個鐘頭，然之後執乾淨晒間屋。即係佢哋日本人呢度咧有樣嘢咧，佢哋唔會做嘅，就唔會拖地。佢哋好興咧，就攞嗰啲貼塊紙咁嘅，然之後就咁掃就算。但即係始終我自己覺得咧，咁多人行過，然之後又咁多塵，咁你就算吸完之後，其實我覺得可能有時候倒瀉咗啲嘢咁，係咪先？點都係要定期拖地其實。佢會清得唔乾淨咯，即係啲積嗰啲其實唔係好清到咯。即係雖然我都體諒嘅，因為佢哋清潔姨姨咧係可能一間屋係大概清2至3個鐘，其實完全唔夠時間俾佢哋做嘅。所以咧佢哋就會係清啲好容易見到嘅位，佢見到呢個位有問題，咁佢就清嗰度。咁其他比較隱藏啲，其實都唔係隱藏啲，係佢會選擇性有啲位唔清潔咯，你就會次次都嚟，點解呢個位都仲係咁污糟嘅咁樣咯。因為其實真係一個清潔姨姨咧，繁忙嘅時候咧，係真係可能由大概10點鐘清到，因為有時候咧，佢同我哋講翻清完嘅時候咧，係大概成7、8點啦。因為依家我有同個新員工咧一齊去落手落腳做清潔，教佢做，咁變咗我覺得係辛苦嘅。你諗下一個人如果10點鐘做到7點鐘，係咪先？講緊有成9個鐘頭時間咁樣做法，就算中間休息1、2個鐘，其實都係辛苦嘅喎。係㗎。所以其實呢個我覺得係清潔公司嘅問題咯，佢應該係請多啲員工去處理咯，即係唔係因為你冇時間，跟住就令到間民宿減少咗時間清理，而令到個清理狀況唔好咯。而且我覺得咧，清潔公司咧嗰邊係覺得我哋麻煩其實。係。因為咧一來咧，我哋民宿咧，因為有佈置好多唔同嘅嘢啦，因為我哋希望客人咧可以有方便同埋有個家嘅感覺。例如咧，有啲充電器啊，其實呢啲有啲塵埃咧，佢哋唔會抹嘅，其實，即係佢哋會係咯，等你抹咯。跟住之後仲要咧，就係我哋因為成日都嚟即係檢查啊嘛，咁就變咗我覺得佢哋會覺得我哋好麻煩，帶咗壓力俾佢哋。因為其他咧管理公司正常屋主唔會嚟檢查嘅，就咁隻眼開隻眼閉咯。所以其實你見到咧 Airbnb 好多時咧嗰啲清潔評分都唔係特別高嘅，所以呢個都理解嘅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其實如果清潔得唔乾淨，我自己真係唔係咁接受到嘅。第一啦，會影響我哋自己聲譽咯，係咪先？第二就係影響客人嘅住宿體驗。你諗下，如果我嗰次係真係冇去清潔嘅話，去執尾嘅話，跟住入到去見到成張床都係沙，跟住有啲灰色腳印，哇！講真，我真係好，真係會嬲喎。其實我真係，即係會覺得你好似未清潔完間房，跟住就俾咗間房我啦。始終我俾咗呢個價錢，都係想住得乾淨啦，同埋大家玩得開心，即係無謂因為呢啲咁少嘅事搞到大家唔開心咯。我哋之前咧其實都住過間 Airbnb 係體驗好差，就係啱啱我哋一嚟沖繩嘅時候啦。咁因為嗰間 Airbnb 咧係肯俾個地址我哋去做登記啊，所以我哋就揀咗嗰間 Airbnb 啦。咁嗰間 Airbnb 咧一入去嘅觀感其實都麻麻地，因為佢係比較舊式嘅一個木屋啊。但係呢個都唔係問題，問題係我哋慢慢揾到唔同地方都有煙頭啊。其實係都幾多個煙頭嘅喎，仲要係咧佢冇乜點樣打掃啦，好多位都係有塵啊。所以就係啊，咁我哋嗰陣時係未住到滿期咧，我哋就已經走咗啦。我哋蝕咗半個月嘅錢就走咗啦。咁我哋依家最終嘅解決方法係啲乜嘢咧？就係自己請員工，真係自己做培訓、監督清潔。咁嚟講，其實我覺得如果請個員工可以真係訓練佢嘅，因為之前嚟講，其實我哋同清潔公司反映啦，其實佢真係完全連嗰個阿 head 啊，其
其實都係咁串嘴。佢咪同我哋講話，叫我哋報告喺個 group 度，有咩事就喺個 group 度講。但係其實講完咧，佢下次都係差唔多咁樣樣咯。其實我哋有反映過㗎，但次次都係咁，所以我哋反映都冇用，結果我哋費事傷和氣啦，自己搞掂佢。咁但係依家起碼我哋請到員工，咁依家暫時其實都相處落，我哋覺得 OK 嘅，因為其實我都同佢嚟過做清潔啦，佢人都係好嘅。咁始終我覺得你人好嘅話，咁肯聽教嘅話咧，慢慢教，其實慢慢 train，其實我覺得係容易做到心裡面嘅要求嘅。而且我覺得最重要一樣嘢係時間，因為真係你清潔一間民宿咧，你要清潔得乾淨嘅話咧，時間係必不可缺嘅。即係好似我哋 Kokori Chill House 咁啦，因為相對上大啲同埋設施多啲，其實我估清嘅話咧，起碼點都3-4個鐘頭。即係好似呢一間咁，我哋目標其實真係盡量啊，佢一日就清一間為主咯。咁如果真係清2間嘅，睇下我哋會唔會幫手啦，或者其實甚至乎我哋之後會再請多個員工，睇下會唔會要一齊幫手。盡可能嚟講嘅話咧，分配工作量，令到佢一日嘅工作量唔會太大，每間可以仔細清潔得好啲咯。因為始終咧，如果你清潔每一次都唔仔細啦，咁就越嚟越積越多污糟嘅地方，咁就慢慢咧，其實間屋咧你保養得好係有啲難度嘅。係啊，因為我記得仲有嘢未講啊，但係之前嘅清潔費用其實勁貴，其實。係啊。之前嘅清潔費用，即係我哋呢一間啦，其實每一次清潔咧，除翻勻平均計埋稅入，其實大概咧16,000至17,000yen一次清潔費用，其實真係勁貴。我哋一個月平均嘅清潔費用總開支係15萬幾至到23萬 yen 左右，即係等於呢度嘅一個人嘅人工咯，差唔多。所以我哋計翻條數唔對路喎，咁好似我哋自己請多個人仲好喎。因為咧，其實如果就算扣埋床單被鋪嗰啲清潔費用嘅話咧，咁當然呢度會有一筆開支啦。咁但係好似我哋呢間民宿啦，其實佢每個月賺咧都正常係有大概賺到10零萬嘅。如果我哋2間民宿嘅話咧，其實佢已經賺咗20零萬。其實我請一個人嘅開支其實差唔多。雖然有時候淡季啦，我覺得係有時候需要補貼翻出嚟嘅。但旺季嘅時候清潔次數比較多嘅話咧，又再 cover 翻。我大概粗略計過啦，我哋2間民宿其實應該按翻之前價錢嚟講，應該就打個和底應該 OK 嘅。咁如果我哋之後可能再接多間嘅咧，就應該會相對上賺到少少。當然啦，咁我哋都係要花時間去到做 training 啊，然之後做一啲接班嘅工作啦。但係講真啊，我寧願倒貼啲錢，都唔想受佢氣。我真係好唔鋸，超唔鋸。佢叫我自己做翻清潔嘅時候，我真係好唔鋸。明顯地串我你有本事你咪自己嚟做清潔啦，係咪先？但呢度都要同大家解釋點解我哋唔會自己完全落手落腳做，因為第一係簽證問題，我哋嘅簽證係唔容許我哋真係完全落手落腳做嘅，因為我哋係經營管理簽證。第二咧就係因為我哋時間上嘅問題，始終我哋本身嚟講，其實我哋做咗好多其他唔同嘅嘢啦，例如拍片啦，然之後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嘅宣傳啦，租車入邊我亦都有參與相對運作嘅，咁變咗實際上嚟講，其實我哋自己時間上都唔容許啦。咁所以我哋其實點都係會請人做呢樣嘢，但係我慶幸嘅係，依家佢逼我依家轉型。我哋原本只係民宿管理公司，但依家變咗我哋而家係民宿管理及清潔公司。小公司。其實咧，每一次呢轉變咧，我哋都會一開始係覺得好麻煩嘅，就好似請新員工咁樣啦，你要帶佢去唔同嘅地方登記啊，譬如有勞務保險啊，有好多唔同嘅年金嗰啲稅項要搞啦。我琴日先去完，然之後 fail 咗一次，然之後下次再去。係啊，呢啲其實係好繁複嘅一啲手續嚟嘅，跟住又買好多清潔用品啊，成件事係由頭開始過嘅。咁好多時咧，一開始係真係好困難，但我哋相信啊，之後 smooth 咗咧，應該係會好好多嘅。因為起碼我自己請個人翻嚟，自己做 training 嘅話咧，我覺得早期係真係吃力啲嘅，但係溫順咗之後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係咁乜嘅？唔知大家住民宿嘅時候咧，有冇類似嘅經驗啦？就好似話清潔唔乾淨啊，或者係入到去體驗好差，都歡迎大家咧喺下面留言同我哋分享嘅。或者大家如果住過我哋 Kokori Chill House 或者 Migo 啦，咁如果有啲清潔嘅 concern 覺得唔夠乾淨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同我哋反映啦。咁我哋亦都會盡量做好每一次清潔嘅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唔會係完美啦，但我哋會力爭完善，希望盡量提供一個好好嘅住宿體驗俾大家。好官腔啊！交不得。好啦，咁我哋呢集分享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影片。如果咧有興趣租住我哋嘅民宿咧，咁就可以睇下面嘅資訊欄啦，都有我哋之前嘅開箱影片可以睇下嘅。如果中意我哋 channel 嘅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仲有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